大家好，我係阿輝，今日想講一下癌細胞。點解我哋聽到癌症、癌細胞會驚呢？害怕癌細胞好似一件理所當然嘅事，正常人都自己患癌多定唔驚，好似一件好正常嘅事。但係我哋有冇認真了解過癌細胞嘅由來呢？癌細胞本嚟都係我哋身體入面嘅細胞，點解無端端又會變成癌細胞？佢嘅心路歷程而有冇人去了解明白呢？但其實癌細胞佢哋自己都好驚，佢哋都好怕死。最近我睇咗一套戲叫做《工作細胞》，原來我哋嘅癌細胞一出世就注定一個錯，佢哋唔俾身體系統所認，佢哋冇得選擇，佢哋嘅命運注定最終係被遺棄、被排斥。佢哋不滿自己嘅命運遭遇，所以最後迫於無奈之下，唯有叛變反抗命運。工作細胞呢套戲講俾我哋聽，原來癌細胞都係有意識、有思想，佢哋都會恐懼，佢哋都唔想死，佢哋都係想要求生。癌細胞嘅恐懼係因為我哋嘅身體入面嘅免疫系統，我哋嘅殺手細胞，我哋嘅白血球，我哋嘅 T 細胞，佢真係要攞佢哋命，將佢哋消滅啦。所以癌細胞好驚，佢哋好想要求生，冇辦法之下唯有叛變，孤注一擲，希望殺出一條絕路，最後先導致身體變成失控嘅情況，最後叫做患咗癌症。咁究竟我哋對癌細胞嘅恐懼又係由咩而嚟嘅咧？其實我哋同癌細胞一樣，都好害怕死亡，所以先會做出要消滅佢嗰個決定。但係究竟係邊個講俾我哋聽，癌細胞係要嚟害我哋？我哋一有癌症就要即刻做化驗、電療、打標靶、做手術啦，否則我哋就好快玩完啦。究竟呢種咁根深蒂固嘅認知，由細到大係邊個灌輸俾我哋咧？我喺呢度唔講得太明白，大家都心裏有數。我想表達嘅重點係，就係呢一種咁根深蒂固嘅認知，再加上醫生嘅權威式，我哋好多時諗都唔諗清楚就做咗決定。如果我哋唔再俾對癌細胞嘅恐懼所支配，或者我哋要從另一個角度去重新認識下我哋嘅癌細胞。首先，我哋要從根究底，究竟癌細胞係為咗啲乜嘢而存在嘅呢？佢嘅存在其實正正係身體俾佢嘅任務。要講癌細胞誕生嘅原因，我哋就要講到新陳代謝嘅問題。首先問大家一個問題，知唔知我哋每日係會死幾多個細胞呢？我哋每日大概會死700億個細胞，咁我哋每日又係咪可以再生翻700億個細胞呢？呢個就涉及到新陳代謝嘅問題。原來我哋嘅新陳代謝好嘅時候，我哋身體係可以自行修復，細胞係可以再生。每日死咗700億個細胞，又可以再生翻800億個，呢個就係新陳代謝嘅能力。但係如果我哋新陳代謝唔好嘅話，我哋可能連100億個細胞都生唔翻。如果長期生唔切嘅時候，咁又會點呢？因為長期生唔切，死咗嗰啲細胞就會變成垃圾，因為新陳代謝，身體亦開始清理唔切呢啲垃圾，久而久之就囤積咗喺度，變成咗一堆有毒有害嘅嘢，對身體造成一啲困擾。身體嘅 AI 為咗唔想呢啲有毒嘅嘢走勻全身，阻止身體嘅正常運作，就唯有將呢啲有毒嘅嘢擺埋一邊先，等第日啦，有時間啦，夠能啦，再慢慢去處理。點知我哋作為主人就唔生性，又唔識去善用你嘅身體，令到身體長期處於能量唔夠嘅情況。呢個時候，癌細胞嘅任務就因此而誕生。佢就好似一個垃圾袋咁，將一大嚿有毒嘅垃圾包埋放喺一邊。如果長年累月咁呢一袋垃圾都唔能夠被清理嘅時候，
15至10年嘅時間度咧，佢就會變成癌腫瘤，亦即係我哋最驚嘅癌症。原來癌細胞就好似垃圾袋，幫我哋將呢啲垃圾收埋，等啲垃圾唔會走勻全身，影響身體嘅運作。只係我哋長期無視呢個問題，長年累月都唔好好處理，最終先會去到一發不可收拾。好啦，既然癌細胞係嚟幫我哋，而唔係嚟害我哋嘅，咁我哋又何必要恐懼呢？既然癌細胞唔係我哋嘅敵人，反而係我哋嘅救命恩人，係我哋嘅好朋友，我哋就更加應該去感謝佢啦。我哋明白咗癌細胞嘅人，就唔會俾呢個社會灌輸我哋嘅認知所限，俾某啲醫生用死亡嚟恐嚇，我哋就唔再需要害怕，繼而認為要殺死佢、消滅佢哋，我哋先可以生存。我哋知道咗真相之後，念頭一轉，明白咗癌細胞係我哋嘅恩人，我哋先可以同身體和解，承諾以後好好照顧身體，感恩我哋嘅癌細胞，以慈悲善良嘅心去對待、珍惜我哋嘅身體。我哋可以好好照顧緊我哋身體，就唔使再勞煩癌細胞嚟幫手。咁癌細胞就自然能夠功成身退。最後同大家分享一個問題，你相唔相信我哋嘅細胞係有意識、有思想？既然我哋自己本身就係有意識、有思想，而我哋卻係由無限咁多個細胞所組成，細胞有思想、有意識，其實都唔出奇。所以喺呢度同大家分享一個有趣嘅實驗俾大家聽，作為一個結論。日本有一個科學家，佢想證明水究竟有冇意識嘅，佢做咗一連串嘅實驗，最後仲寫咗本書叫《來自水的訊息》。所以入面其中一個實驗係咁講，佢叫一班人舉一杯水，你好嘔心啊，你好討厭啊，等等呢啲鬧人嘅説話，而另一班人就對呢杯水講出好多謝你啊，你好靚啊，等等呢啲讚美人嘅説話。然後佢哋觀察呢杯水嘅結晶，竟然睇到俾人鬧嘅嗰杯水，佢嘅結晶好醜病、好流毒、好支離破碎；而相反地，俾人讚美嘅嗰杯水，佢嘅結晶就好精緻、好美麗，仲變成咗六角形添。由此可以見到，我哋人類意念嘅力量係幾咁強大，同時亦證明咗水係有意識嘅，佢會感受到我哋嘅情緒。好啦，眾所周知，我哋嘅身體入面有超過七成嘅水分，身體嘅器官細胞亦都好大部分係水分所造成。如此推論，我哋身體入面嘅細胞都一定係有意識、有思想嘅。所以請對我哋嘅身體，我哋身體嘅細胞，亦即係我哋嘅身體，以人嚟看待，千祈唔好俾身體 OT，並且我哋請善用，並且用善良慈悲嘅心去對待佢，因為佢係我哋嘅好朋友，我哋最好嘅朋友。好啦，今日我就分享到呢一度，下次再同大家傾過啦，拜拜。